Hello，睇唔睇到直播？Hello，大家好，睇唔睇到？聲畫正唔正常？得唔得？聲畫正唔正常？各位，如果睇緊直播嘅觀眾話我知聲畫正唔正常？現在係2025年嘅7月13號晚上6點56分。晚上6點56分，Hello 你好 ，Luna 888你好，白糖糕你好，Hello，係咪大家睇緊直播？聲畫正常嘅麻煩打個1字，OK，多謝白糖糕啊，正常係咪？咁啊嗱，例牌動作啦啊，仲有 Vanessa 啦嚇，仲有法國妹啊，睇緊直播嘅麻煩先幫我 like 我呢一個直播啦，咁啊同埋就係分享啦嚇，讚好啦嚇，未訂閱嘅就盡快訂閱啦，好嘛？唔該晒各位，咁啊 Fanny 都喺度，Hello 你好啊！咁啊，又係啊，有一個少少嘅空檔時間，咁啊可以做下直播，咁啊講下一啲話題。咁啊事關咧，小弟今日咧就係執到一段嘅錄音翻嚟。咁啊呢段錄音咧就相信係獨家嘅，咁啊相當精彩。咁所以咧今日咧會話俾大家聽，河馬自爆金主是誰？誒，OK。河馬亦都自爆啊！誒，有人幫佢啊，OK，開名嘅噃，你記住喎。即係有一種咧就同病相憐嗰種感覺啊，喺佢嘅層面嗰度就話說小弟就即係前排就出咗外景啦，咁啊去錄影啦，咁啊拍咗好多嘢，咁其實咧就放暑假咧就係好忙，咁啊確實真係謝咗，咁所以咧就。即係都好攰，但係咁你知做網台就係想要有人睇㗎啦，既然都係咁樣，咁有時間咁就去講下最近即係大家好關注嘅，都仲係水尾啦嗰件事就即係河馬啦係嘛，同埋阿紅姐啦咁樣，同埋阿 Daisy，Hello 你好啊，係嘛，好啦，嗱。今日我哋呢個嘅直播咧，我諗做可能1個鐘啦，或者1個鐘內啦嚇。又係講嗰句啦，陸續有觀眾入緊嚟，麻煩大家幫我將我呢個嘅直播咧就係讚好先嚇。跟住同埋咧就係留言啦，建設性嘅留言啦，咁同埋咧就係將我呢個直播咧就係分享出去，好嘛？因為今日咧係有獨家嘅聲帶咧。係會播出嘅，OK，係一個都我覺得係資訊量非常之重，亦都係好豐富，甚至乎亦都係好搞笑嘅嘢，係可以話到俾大家知嘅，亦都可以話俾大家知嘅。咁當然啦，即係喺我角度，我就係同大家傾偈啦，係咪？你任何人如果想我係什麼分析啊、評論啊嗰啲，咁就 sorry 做唔到，OK。咁但係傾下偈啊。咁嗰啲都可以嘅，咁係咯，咁爆料都得噶嘛，係咪先？咁爆料唔係分析同評論啦啩，啱唔啱先？咁嗰樣嘢就係咁咯，好冇？咁所以未訂閱嘅就盡快訂閱，好嘛？今次咧我係兩個台聯播嘅，咁其實兩個台都係自己嘅，即係嘥氣。咁第一個係焦點 FM TV 啦，咁第二個就係我自己嘅 channel 啦，盧生門啦。咁盧就係即係我嗰個盧啦，廬山真面目姓盧嗰個盧啦 ，OK。咁所以大家麻煩幫手訂閱我哋嘅頻道啦，兩個嘅 channel 都訂閱，唔該晒。咁hello 阿璇你好啦，阿 Piano 你好啦 ，OK，hello 大家好啊。今日同大家咧都會講下呢一個關於河馬嘅一個話題啦，咁頭先都講咗啦，我有一啲嘅聲帶執到翻嚟，可以咧就同大家播下、聽下、搞笑下嗰件事就 OK。跟住然之後咧，仲有咧就係又會講下紅姐啦咁樣。咁因為紅姐，我覺得呢個現象係非常之出奇嘅嗰件事係非常之出奇。即係呢個係喺一個網絡生態嘅角度嚟講咧，我覺得係。
即係我係搞唔明點解會有呢樣嘢發生嘅。OK，咁啊跟住然之後仲有一啲少少嘅台務啦。咁例牌啦嚇，我哋講嗰啲台務嘅嘢先啦。台務就係嚟緊啦，8月16號啊，咁我哋會喺旺角咁就搞一個嘅6週年嘅台慶網聚。咁所以咧，大家如果有興趣嘅，想報名而未報名嘅，咁可以係WhatsApp 我哋啦，67519188 67519188，咁啊可以去報名啦。咁跟住就亦都我哋係會有小文你好，係啊，翻嚟啊，係啊，我喺呢個馬來西亞翻嚟啊，你成日去嗰度。OK，咁到時我哋呢一個嘅台慶咁就比上年就會即係搞得細啲啦，即係嗰樣嘢就因為其實係個成本嘅問題啊，因為小弟做親活動咧都係蝕嘅，做親活動都係蝕嘅。咁上年嗰個活動咧，咁就即係老婆就已經就係望住我噶啦。咁如果我今年咁我只有一個做法就係同佢講，我搞細啲咁樣，但係其實咧我都搞多咗嘅。咁因為其實澳門又有一個網聚啦，多謝小文啦，多謝啊。咁即係澳門又係一個網聚啦。咁跟住然之後嚟緊呢個其實我哋年宵都會有嘢搞嘅。咁所以大家記得密切留意啦，好嘛？咁同埋今年係特別嘅，記得大家即係留意呢個7月30號啊，7月30號咧。我哋係同有一個供應商咧，咁就會去係有月餅帶俾大家，會有月餅帶俾大家。咁呢一個嘅牌子咧，係你上年咧，你喺嗰啲什麼 Elle 啊嗰啲雜誌咧，你係會見到佢嘅，榜上有名啊。咁所以係好嘢嚟㗎。OK，咁即係希望可以帶到俾大家啦。咁當然啦，帶俾大家一定係有優惠啦，好嘛 ？OK，咁嗱，台務嘅嘢大概就係咁啦。OK，咁所以咧，希望大家係會繼續啦去留意我哋焦點 FM TV 嘅嘢啦。今集再強調一次，一陣間會講河馬。咁多謝你啊，小文。咁我都支持翻你啊吓 OK，咁我哋就頭先講到就係話有個錄音啦。咁個錄音就係會即係。一陣間咧就會播出嘅，咁因為呢個錄音咧係反映出河馬咧一啲好搞笑嘅嘢。阿邵賓州又報名啊嘛，OK，咁跟住咧呢一個嘅，即係我覺得咧有時有好得意嘅，有一啲咧所謂嘅關係圖咧，即係嗱，我呢個我從來我都講啦，即係陰謀論咧就恕小弟咧我就唔係即係從來即係唔係我強調嘅嘢，因為。即係如果你有聽開我講嘅，我都講咗年幾2年嘅啦，甚至乎就係即係講緊咩法師食肉和尚嗰單嘢係嘛？即係我自己我都係即係從睇到嘅嘢，我就去講啦。咁當然你話喂睇唔到嘅嘢而去推測咁樣，咁呢個係正常嘅做法啦。但係個問題就係即係我覺得推測咧就永遠我就向翻一個直線去諗嘢啦。嗰件事就。咁所以一陣間嗰段聲帶咧嘅播出咧，咁就係會即係又多一啲資訊去帶俾大家喎。OK，咁即係同埋啦，呢個最近呢一個紅姐事件啦，咁稍後啦，晏啲有時間先再講啦。OK，阿 Tracy 啊，Hello 你好啊嚇，咁跟住然之後 Melody 啦，Hello 你好，咁Locking Man 啊，有人唔執輸即係咩意思啊？跟住然之後就係Con AI 有人搞陣，咁跟住Lilian 啦，Hello Lilian 啊，你好啊 OK，咁真係隔咗一段時間啊，咁都冇乜點樣去做直播啦，或者我自己一個去做直播啦，係咪？咁由於因為真係確實係好多嘢搞，因為你睇翻焦點 FM TV，其實本身已經有好多啲其他唔同嘅節目啦，咁而嗰啲嘅節目你都聽到我把聲噶嘛，啱唔啱先？咁即係換言之，拍嘅時候我係喺度拍緊啦，咁跟住仲要係剪接嗰個，基本上都係我啦。咁當然即係有啲朋友仔係會分擔，咁但係好衰嘅。做網台咧，你見到即係做網台，其實好多時候都係好個人向嘅一件事嚟嘅，好個人向嘅一件事，即係。你始終你話喂，我哋用緊一個唔係大成本，我哋唔係大財團，我哋甚至乎唔係大公司咁樣去做嘅時候咧，唔多唔少咧，嗰個個人嘅 style 咧係會嚴重影響呢個 channel 噶。Right？
咁所以其實喺我自己嘅做法咧，確實2025年咧，我希望咧係可以再行得闊啲。不過呢句説話咧，上年開始我已經講噶啦。上年開始我已經講啊，講到今時今日啊，咁有冇闊到咧？咁啊，即係我唔知啦。啊，大家各人自己留意嘅嘢啦，好嘛？咁但係的確咧，嘗試咧，我哋係多咗嘅。咁例如係會出去拍多啲唔同嘅嘢啦。咁啊2個月前去咗泰國啦，跟住然之後就啱啱最近就去咗馬來西亞啦。咁然之後我哋9月其實我哋都會去澳門拍嘢啦。OK。咁啊，跟住都嚟緊都會再有係拍多啲唔同嘅節目嘅，咁樣就希望例如都係一啲資訊類型嘅嘢會係比較多啲啦。玄學風水命理啊、健康啊呢類型嘅嘢啦，咁即係我相信都係希望啱翻我哋嗰個健康嗰個觀眾族群啊想睇嘅嘢啦，好嘛？Hello Winnie 你好啊，Hello 阿晶你好啊，June 你好，李美雪你好，Loto 你好，Ada 你好，啊 Mocha 你好，OK。好耐冇乜點樣 say hello 啦，因為已經真係好耐冇個人做直播嚇，咁啊就算有時做直播都係可能例如之前同阿 Tim Sir 啊之類咁樣，咁啊揾一啲唔同嘅人去做直播啊，有啲師傅啊咁樣去做直播，咁但係即係自己一個人做直播就已經好耐啦，咁啊所以咧即係同依家大家咧可以講下傾下偈，講下嘢 ，OK。咁啊，即係我自己我都係講嗰樣嘢啦，係嘛？即係盡量咧是是非非咧，我就好怕嘅嗰件事係，所以盡量今日唔好叫我講呢啲嘢，大佬好冇 ？OK，無論你係什麼咩嗰啲叫咩嚇是非好嚇大是大非都好，係我唔評論嚇，亦唔分析。OK，alright，我今日係同大家傾偈同埋爆料。OK，好嘛？係啊，阿葉咩衰啊？係啊。就好耐冇聽直播，係啊，咁啊，所以唔緊要啦，咁啊，大家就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啦，揀喺一個自殺式嘅時間係嘛，7:08同大家做直播，咁啊，冚世界都知啦，正常冇乜人睇嘅嚇，不過我唔係特登嘅，而係因為啱啱錄完影，6點頭先係一場時間係4點至6點，咁啊跟住錄完影，咁跟住然之後恰咗半個鐘度，咁跟住係同即係可以做直播啦，7點。就係咁啦，好嘛？咁啊，跟住然之後 Melody 話中意你個人做直播，睇話題啦，有時同埋即係睇得唔得閒啦，同埋睇健康程度啊，你見唔見到啊？爆晒啊！你知唔知啊？係真係好攰，即係我唔知啦嗱，每個人有唔同，即係佢嗰個作息時間或者衡量嘅作息時間啦。即係我話俾你聽，暑假前咧就小弟咧就每日就係即係差唔多2點至3點瞓。咁啊6:15就硬掘就要起身，因為個仔要翻學。OK，咁呢個就係暑假前嘅時間表啦。咁暑假後就點咧？就理論上就好啲啲嘅，咁但係咧都係2-3點瞓㗎啦。咁啊2-3點瞓，咁就可以晏少少啦，即係8點到啦。因為8點小朋友佢起身啦，咁自然我都起身啦。咁我冇理由係咪先唔得噶嘛？咁佢點都吵醒你噶嘛？咁大概就係咁咯。咁但係由於因為真係即係太攰啊，咁所以其實你見到啲倉嗰啲都爆晒，我冇嘅以前。OK，anyway，好啦嗱，咁啊，我哋今日咧，我哋就講一講呢一個台務頭先講咗啦，咁我哋不如講下直接嚟啦，7:09啊，講下河馬事件啦，好嘛？河馬嗱，先咁講先，呢個叫免屌聲明啊，免屌聲明。其實咧，我最近咧，我真係冇睇佢嗰啲嘢㗎。咁我知道咧，我睇翻呢個4.0嘅群組咧，咁我偷咗佢張圖，唔係喎，屌！我偷咗佢張圖 ，OK，呢個喺嗰個咩4.0群組嗰度攞嘅。由於我睇到我覺得真係太好笑啦，所以咧我攞咗嚟做封面圖啦，跟住亦都擺出嚟 ，OK。咁佢最近嗰啲直播咧，我真係冇睇。點解咧？第一，因為真係有其他嘢做。第二就係演算法都冇推俾我，咁所以咧我真係冇機會睇，係咪？好啦，咁但係咁啊有機會，咁我又執到條聲帶咁樣，咁所以咧就梗係嗱聲，梗係要呃下 view 先啦，點都同埋推一推個演算法先啦。演算法我直播最後我又可以同大家講一講，即係我留意到嘅嘢，因為其實 YouTube 咧最近喺佢更改咗演算法啦。
係嘛？咁啊，所以咧呢個可以同大家講一講嘅，係一件幾有趣嘅嘢。咁由於因為小弟係非常之中意去留意演算法啦，咁啊即係唔敢講話研究，但係我係留意演算法嘅人啦。咁所以我最近係見到佢有一啲嘅情況，佢已經形成咗啦。咁所以咧最尾我話俾大家聽 ，OK， 好啦。咁呢張圖咁就喺嗰個咩4.0群組嗰度攞嘅，咁俾翻即係俾翻 credit 佢哋啦，點都要。OK，今日講翻好啦，嗱咁啊河馬啊，咁我哋嚟咯啊 ，Hello 大家好啊，總言之啊，咁啊有啲我唔一一讀出嚟啦啊，因為我準備放聲帶啦，好嘛？咁啊今日咧就話説咧，咁啊執到呢條聲帶啦，咁啊。我會播2次俾大家聽嘅，因為我慎防大家有啲咧聽唔到啊。咁你話喂 cut 頭 cut 尾啊，剪接出嚟係㗎啦。咁因為即係呢條聲帶收到嘅時候，咁啊即係要保障翻對方㗎嘛，啱唔啱先？好啦，嗱我哋嚟咯噃。嗱啱唔啱先？係河馬把聲啊嘛，啱啊嘛，啱嘅打個2字先啦，好嘛？真係仆街啊！咁都要呃個留言，得唔得？啱唔啱？係咪河馬把聲？係嘅話打個2字啊！唔該各位，得唔得啊？幫我推條片啦，好嘛？喺呢一個7點鐘做直播，其實係好大勇氣嘅一件事嚟嘅，你知唔知？喂，冇人睇嘅話係好傷感噶嘛，係咪？我哋出嚟撈嘅，出嚟做網台嘅，梗係希望有人睇噶嘛。咁但係希望有人睇同貪慕虛榮係兩樣嘢嚟嘅，OK？啊，冇聲唔係啩？聽唔到？唔係啩？咁神奇？嗱，嚟多次先，我俾多個頭先，得唔得？聽唔聽到？聽唔聽到？得唔得？冇聲？唔係喎，聽到啦，係咪先？嗱，聽到啦。喂，但係又有啲話聽唔到喎，好細聲啊。好細聲 ，OK，得，等我試下呢個方法。咦，當時錄眼睛一直得唔得？係咪大聲咗啲？掂唔掂？係咪大聲咗啲？聽唔到，因為係啦，咦，嗌咗一聲㗎，嗱，得係咪？依家得啦 ，OK，掂㗎咯噃。得啦，係啦，好彩啫，好彩咁樣 confirm 一次，OK，好啦，咁我哋嚟咯噃，我哋先聽，哇，真係多謝你，真係第一次聽河馬把聲，係啊，其實咧正常係好難頂嘅佢把聲嘅，OK，大家記住咯，好啦，咁啊細聲都冇辦法啦，最多較大聲啲啦，因為我已經用盡我方法，因為 StreamYard 咧依家冇咗嗰個。係咪平時之前係有得插聲嘛？我記得，但係依家好似冇咗。Anyway 啦，咁啊好啦，我哋嚟咯喎。門開我老公筆錢唔係我老公。再嚟過先，好。咦，當時錄眼睛一直門開我老公筆錢唔係我老公嘅天國，門開我哋㗎。用眼睛係對於我係真係欺凌我哋㗎，你係煽動好多香港台一齊欺凌我哋㗎，你哋搞流量啊，知道嘛？幾多人日咒我？門生我仲親我嘅，細細又唔係正義嘅人，你真係你都想係正義嘅人啊？奸詐陰濕嗰啲係正義人嚟㗎。我依家都係有身份幫助緊我個生活費嘅。我都知道有一個台嘅。余麗莎係正義嘅人，呢個係第一點。有中粉幫助緊佢嘅生活，第二點。同嗰個雨後陽光。有位台叫雨後陽光余麗莎，每一集都喺度同你哋一齊做節目。你哋都知道，余麗莎都講過，都會提過我名嘅，因為啲網台有攻擊余麗莎係村姑啊嘛，就會當時嗰啲人係攻擊我啊，我係村姑啊嘛，佢會即係講起嘅，佢哋我話胡太。我係村姑咁樣，但我哋係村姑，係試過講一句咁樣嘅話，余麗莎嘅破產欠人好多錢之類嘅，
正偵告緊啊。咁然之後都講咗，即係行緊法律程序。自嚟三成人咪講佢，即係想佢唔好告咯，即係叫個中原政府掂自己先啦。如果你咩唱衰我個嘢，我一樣係唱衰你嗰啲家醜㗎咋。得唔得啊？嗱，時大時細聲係㗎，仲要斷斷續續，確實都係㗎。點解咧？因為本身個版本就係咁。OK， 咁啊，可唔可以翻譯啊？完全唔知佢噏乜咁。OK， 好啦，嗱，斷斷續續啊，係㗎，因為呢個咧 suppose 咧，如果我冇理解錯咧，應該係兩個人嘅對話嚟㗎。OK， 咁啊，兩個人嘅對話嚟嘅。OK。好啦，嗱，咁啊，同大家講一講啦。嗱，即係我唔知啊，因為有時咧，依家咧，即係你哋咧入嚟睇直播咧，唔一定係實時嘅，唔一定係實時嘅。咁咧，我知啦，可能係呢一個嗰個 StreamYard 嗰個問題啊。嗱，OK， 嗱。我俾大家就聽多一次先，電話版嚇，電話版。得唔得先？聽唔聽到先？唔係咁神奇啊嘛，好難聽喎，仲要呢個 reduce my background noise。嗱，我試下呢個，大家試下睇下得唔得啦？依家都係有中粉幫助緊我個生活費。我都知道有一個台就會同嗰個雨後陽光，係啊，有個台叫雨後陽光余麗莎每一集喺度同你一齊做節目，你哋都知得唔得啊？都係唔得係嘛？咁啊算啦，不如我同大家解釋下啦。有啲又話聽到，有啲又好少少，哇，好難搞啊，大佬咁樣真係真係搞唔掂。嗱，簡單啲講啦，頭先咧咁啊呢個聲帶咧，或者我會將佢變成一個片，跟住然之後咧再放出嚟 ，OK？ 或者我會將佢變成一個片再放出嚟。咁但係咧，以上講嘅嘢咧，有啲又話聽到啦，有啲又話 OK 啦，可以啦咁樣。嗱，唔緊要，依家我同大家講嘅先，跟住一陣間我再用電話播嚇，咁啊等大家清清個腦袋先 ，OK？ 好啦，嗱，頭先大家聽到嘅就係留意幾點啦。河馬佢話佢係有一啲嘅忠粉，有一啲嘅忠粉係支持緊佢嘅，係嘛？係咪講緊生活費啊之類呢啲啊 ？OK？跟住然之後，第二點講緊余麗莎，咁但係喺余麗莎呢一個名嗰度咧，我唔知道究竟係河馬本身佢係一個錯嘅 picture 啊，定係點樣？咁佢咧就認為，又或者可能佢得到嘅資訊係咁都唔奇㗎嚇。咁就有人啦，即係叫做余麗莎啦，就同佢講：哎呀，河馬，我同你同病相憐。你又俾人叫村姑，我都俾人叫村姑，咁點解啊？咁因為事關咧，咁我就係一個破產人士咁樣，係嘛？咁所以咧，佢哋就格外好傾啦。咁啊，大家記得余麗莎，咁啊有個朵噶嘛，就叫做老作家嘛。咁啊，楊太叫咩啊？有個朵噶嘛，楊太有個朵噶，就叫做老人家嘛。嗱，老人家呢個名咧就係余麗莎俾佢嘅。咁老作家呢個名咧就我俾余麗莎嘅 ，OK， 得唔得？聽得明啊嘛？咁即係我咁講啦。咁我諗我呢個都係客觀陳述啦 ，OK， 因為確實啊，余麗莎小姐係真係好多嘢講完，其實都冇咗下文嘅。嗱，如果大家又記得嘅話，即係 sorry 啊，小弟其實記性就唔係太好，但係都有少少嘢都記得。咁啊，余麗莎就曾經就講過，佢會喺佢嘅山頂大宅嗰度做個直播俾大家睇噶嘛。係咪直播咧？
係嘛？就係咁咯，嗰樣嘢就咁咯，係嘛？即係冇問題，其實你想炫富，你想炫耀係可以嘅，咁但係要到尾咯，嗰件事係嘛？即係你等於依家有啲人話，有某啲師傅，哇嗰啲金嗰啲成日金條個質量好流啊，輕飄飄嘅膠嚟嘅咁樣，咁你都會咁樣話佢啦，係咪？咁同樣地，老作家你炫富嘅時候，咁係咪都應該要炫得徹底啲咧？係嘛？租都好啊，租翻日都好啊，係咪？你完全你就博大家唔記得嗱，我唔係分析，唔係評論，純粹同大家傾偈啫。OK， 好啦，咁啊跟住之後第三樣嘢仲有啦，咁佢又講到Ray呢個雨後陽光嗱，客觀地講啦，即係雨後陽光點解呢個名佢會記得咧？咁你唔排除咧，就係因為有人就推介阿余麗莎俾河馬，咁就同佢講，余麗莎就係喺雨後陽光呢個頻道，所以咁佢咪記住雨後陽光咯，係嘛？咁關唔關阿 Raymond 事咧？咁樣我唔知啊，我真係唔知。OK， 咁但係余麗莎呢個，唔係Raymond Wong 佢都有講名喎，好似係嘛？Raymond 佢都有講名喎。嗱，一陣間可以大家再翻聽啊嚇。OK。咁所以嗱，即係有幾個名喺度啦，有呢個余麗莎啦，有 Raymond 啦，咁仲有楊太啦，咁我就令我就感到好好奇啦，點解會有齊呢啲名嘅咧？但係有啲名又冇出現喎，係嘛？嗱，一路以嚟咧，我同大家傾偈嘅啫 ，OK， 一路以嚟咧，我都有一個好好奇嘅。就係咁，大家都知啦。阿門就同阿河馬就曾經 friend 過啦。咁佢哋好似係幾時啊？3月定4月啊？佢哋就係即係斷咗噶嘛，斷咗纜噶嘛。咁就絕交係嘛？表演直播絕交咁樣咁呢個佢係聰明嘅呢招，我覺得係嘛？即係咁有流量啊嘛，係咪先？直播絕交咁當然啦。咁係咪夾過？我啊覺得又唔會夾嘅。咁呢啲係天時地利人和嘅嘢，你又好難講嘅，係咪先？有啲嘢確實呢個世界上就係有樣嘢叫咁啱得咁巧，係咪？即係你唔可以去將一啲咁啱得咁巧嘅嘢咁粗咧，去付諸一個結論俾佢，或者一個因果俾佢。有啲嘢確實就係咁啱得咁巧。係嘛？咁所以河馬阿門咪嗰次咪贏咗咯？係咪？直播絕交，哇！大佬幾爆啊！全部網台都講呢樣嘢，係嘛？就係咁啦。咁好啦。咁但係我就成日都好好奇一樣嘢嘅，就係正常咧，阿河馬咧就唔會走去揾余麗莎嘅，係咪先？因為點解咧？嗱，有一樣嘢好奇怪噶嘛。咁頭先佢提到雨後陽光呢個台，咁雨後陽光咧就不斷就係叫大家唔好睇河馬，唔好睇河馬，係嘛？河馬經濟有毒噶咁樣，啱唔啱？咁你既然喺咁樣嘅前設之下，咁我想問河馬又點會無啦啦即係欣賞阿 Raymond Wong 咧？又或者阿 Raymond Wong 嘅余麗莎又點樣會去搭上阿河馬咧？正常喺咁嘅前設之下，啱唔啱先？係咪？冇理由噶嘛，咁嗰個台一路都係講唔得噶，呢樣嘢有毒噶，我哋唔講，我哋盡可能唔搞咁樣。咁但係原來你私底下又會去聯絡佢嘅，咁你就係一個撲街啦，即係我咁講係咪先？即係等於當我哋焦點原來揾咗一啲嘅玄學家，而玄學家喺一啲嘅學術研究上邊，咦佢哋睇過喂今年確實可能有啲危機喎。又或者正如附設於嗰啲咩預言夢咁樣講，以為日本真係有啲問題喎，咁我都盡我嘅可能唔好講話責任啦，但係可能我諗我嘅 sense 都會同大家講，喂去少次日本啦，去少年日本啦，咁下年咪報仇咁報咯，得唔得啊？咁樣係嘛？咁我都講到咁，但係如果你俾你哋發現我真係私底下去咗日本，咁你咪會屌柒我，係咪先？你都會即刻有咩立咩即係掉過嚟啦，啱唔啱？所以喺呢一個前設之下，如果余麗莎同雨後陽光走去同呢一個河馬連結咧，係好奇怪嘅一件事。咁當然你唔排除佢確實有呢個可能啦，
啱唔啱先？咁如果佢真係有呢個可能，佢就係一個仆街，係咪？即係我係同大家傾下偈啫，我唔係評論佢哋。OK， 好啦，咁但係亦有其他可能性嗰啲嘅可能性會係咩啊？咁就係可能講緊有人撮合佢哋，而嗰個人可以係咩咧？可以係同佢哋平輩，亦都可以係佢哋嘅前輩。前輩係有機會係咩啊？咁可能咧就係一啲所謂嘅叫做係咪金主大人啊？係嘛？喂，比佢哋更加有錢嘅人嗱，一定我相信好多人都會比老作家有錢，因為老作家佢現時暫時我哋得到嘅資訊咧，佢係即係破產人士，係咪咁樣？咁所以我相信任何即係有少少錢嘅人都會係咩嘅 ？OK， 都會係俾佢有嘅。咁而老作家亦有好大機會咧，係都會聽下佢講嘢㗎。OK， 得唔得？好啦，咁所以頭先翻去講嗰樣嘢咯，一係平輩，一係前輩。前輩嘅意思即係比佢大嘅人啦。OK， 咁即係一係就老人家，一係就仲有一啲平輩。咁而平輩，我見到都有啲人已經係講咗出嚟啦，又好中意係發表意見嘅。咁亦都係曾經有聯絡過河馬嘅，咁即係會唔會係阿門咧？係咪啊？即係呢個我係不禁有些少疑惑嗰件事。不過當然，即係你問我，你哋無論做乜嘢都好，冇問題嘅呢個世界上，因為因果報應自然係會出現嘅。若然未到，時辰未到嘅啫，嗰件事係嘛？所以你曾經搞過乜？你曾經做過啲乜？你自己天知地知你知我知單眼佬都知邊個都知嗰件事，邊個可以唔知？但係你哋一定自己知嗰件事，係嘛？好啦，咁所以平輩有冇機會就係一啲曾經出現過嘅人？咁所以例如阿門啦，係嘛？咁頭先即係我見到話，例如邊個阿閃，即係話阿烏杏兒咁樣嗱，我唔知啦。咁現在阿門同阿烏杏兒佢哋係一 pair 嘅，咁我都當係阿門噶啦。嗰件事就係 OK 係嘛？我都係入埋阿門數啦。嗰樣嘢就好嘛，就係咁啦。咁所以阿門係平輩啦，係嘛？仲有啲咩人咧？仲有一啲咩人都係可能要聽一啲長輩、一啲大人物嘅指揮咧？嗰件事嗱，我唔知潘焯鴻有冇機會咧？唔好屌即係我同大家 brainstorm 啫我就唔係即係講到咩嘅。潘焯鴻有冇機會咧？嗱，因為咧，我想話俾大家知，即係以小弟曾經聽過啦。咁潘生咧都幾多假 account 嘅。即係嗰啲假 account，尤其是乜哥嗰啲咧，你哋真係要留意下嗰樣嘢。即係凡係追住嗰啲咩正義聯盟咩小姐咩又話咩翁小姐什麼大台嗰啲咧，你哋自己都要反思下，係咪有啲仆街喺度煽風點火嗰啲乜哥嗰啲，張相係日本人嚟嘅，好啊 ，OK， 自己諗下，OK， 咦見到有啲字出咗嚟，David 哥David 哥定 David 哥David 哥，自己諗下，甚至乎可能叫哥哥嗰啲都係喎，係嘛？即係有呢個牽使喎，哥嘛，係嘛？哥哥嗰啲可能都係喎，大家自己小心留意下。即係我個人咧，就雖然我就唔係好中意理是非，我亦都唔係好點睇呢啲嘢，但係咧，我就一樣嘢嘅啫，就我從來都講啦，小弟咧就強調兄弟爬山各自努力，即係我係欣賞咧各自爬山之下得到收穫嘅人嘅。咁如果有一啲人係不斷喺度從中煽風點火，咁咧，咁小弟如果有時間嘅，咪開咪講下咯，嗰樣嘢係咪？就係咁啦。咁所以
平輩嘅角度嚟講啊，咁頭先講咗啦，阿門啦，同埋阿 David 哥啦，係嘛？啊，仲有一個平哥，阿木火話，咁啊平哥就係話呢一個係阿河馬嘅忠粉嚟噶嘛，係咪？係河馬嘅忠粉，咁啊出過好多次手噶啦。咁但係老實講，嗱喺我角度啊，由於因為小弟實在冇乜太多資料，阿平哥呢啲即係你問，即係啊睇 Facebook 你大概都會有睇過下，好似話佢個樣啊，佢個 post， 即係佢嗰啲資料嘅，咁但係佢冇阿門咁出名嘛，係咪先？咁佢亦都冇阿潘生咁出名啊嘛，係咪？咁所以即係冇辦法。咁啊，以開 file 嘅論嚟講咧，咁啊就係佢兩個啦，嗰樣嘢就咁啦。咁好啦，咁啊嗱平輩講完咯，好嘛？咁我哋就再向另一個角度去推論咯。咁就係長輩啦噃。咁長輩頭先啊河馬咧就開多咗一個名，就話楊太。咁佢亦都提及到就係話阿楊太咧，嗱佢呢個係一個錯誤嘅資訊嚟㗎嚇。佢就話阿楊太。佢就話阿楊太係同阿翁小姐有一個法律程序。嗱，我唔知，我亦都冇求證，即係坦白講嗰句嚇，即係我得到呢個聲帶嘅時候咧，我應該點做啊？我梗係嗱嗱聲諗住開直播啦，係咪先？喂，大佬，我超有 view 喎，我點會問咁多嘢啊？得閒咩？係咪先？因為頭先一路錄緊影嗰件事就好啦。咁所以唔知道，但係我想講，咁啊楊太。又有冇機會係揾阿河馬咧？即係大家有冇諗過呢個可能性咧？嚇，楊太揾河馬，跟住然之後揾埋阿門，揾埋余麗莎，係嘛？哇，幾好！呢啲叫咩啊？痴呆坐埋一台可以開翻四，係嘛？4個人可以開翻4方城咁樣啊，打翻場麻雀幾開心啊！啱啱好啦，係咪先？原本就3缺1噶嘛，依家4個啦，可以係咪？夠打麻雀啦嚇，咁啊但係都要睇住打，係咪？咁因為一個破緊產嘅，一個就住緊劏房，成日都話自己冇乜錢噶啦，河馬就周圍走。係咪？如果我係阿楊太卡窿嗰陣嚟㗎嗱，其實呢啲術語我都係亂講嘅啫，因為我唔識打麻雀嘅。OK，準備食糊啦，都心諗撲街啦，食唔食好咧呢鑊？係咪？啱唔啱先？係嘛？食完冇錢俾嘅，咁何必咧？嗰件事係嘛？唔通爭住先咩？你爭住嘅話如果真係破產嗰個，佢呢世佢都還唔到俾你。佢都還唔到俾你噶，佢最多咪同你講唔緊要啊，阿老人家你想講邊個台我就幫你講啦，咁樣係咪咁樣咧？啊，我真係唔知啊！即係有時我都成日會諗咧，就係即係點解會有個朵叫老作家啊？點解啊？就係因為佢真係作得係作噶嘛，嗰樣嘢係咪？佢係真係作得就作嘅時候，有冇個原因咧？有冇一啲可能性？點解佢中意作得就作咧？係咪有機會就係？第一，因為佢個客觀，即係佢個自己個現在個情況啦，佢就係冇錢啊嘛，係咪？咁唔緊要啊，爛命一條，中意講你咪講你咯，最多你咪告我咯。告我原來有一個好處嘅喎，係咪可能有一個好處咧？就係，又好似阿 David 哥咁樣，咁啊可以問人攞錢咯。啊，我唔知啊，即係問，喂，叫人課金都係嘅，係咪？係啊。我俾人告啊，係嘛？阿法師係咪幫我找呢條律師數得唔得啊？我唔知啊，我同大家傾下偈啫，所以我即係咩我都係當傾偈咁樣噏嘅咋，嗰件事係咪？咁佢係破產人士，咁你告佢又冇問題嘅，佢又唔會驚嘅，啱唔啱先？咩啊？主持聲音都冇埋，唔係嘛？有聲啊嘛，大佬。唔係咁嚇我啊嘛，有聲啊嘛，喂，你會唔會 reload 一次啊 refresh 一次個網頁啊？有聲嘛，旋轉都係有聲嘛，係嘛？係咯，咁喂呢啲人就最無敵噶，佢真係講乜都得噶，係嘛？因為佢唔怕你告佢嘅時候，佢可以揾人找數，係咪？
咁唔怪得知啦，係咪啊？即係有啲恩怨啊、是非啊、因果嘅嘢咧，我就無謂介入啦。即係例如你同以前邊個台嗰啲嘈交嗰啲係嘛？咩5個咩呢數嗰啲係嘛？跟住又綁架嗰啲，咁你最好笑就係原本綁架你話人綁架，跟住話我綁架係咪啊？呢啲即係你連嗰個思維你都未清晰，都未瞓醒，咁呢啲好難搞。OK，anyway，咁頭先已經講過啦，係嘛？俾咗唔好講話 tips 啊，俾咗一啲思考方向大家噶啦，係嘛？平輩同埋前輩係咪？究竟邊個可能性大啲咧？係嘛？有冇邊個即係大家可以諗啊？係嘛？可以講下，可以分享下，究竟係前輩去結合呢件事咧，定係平輩結合呢件事咧？嗱。即係我再去翻之前嗰個前設點啊嚇，個前設點就係話俾大家聽，雨後陽光呢一個台係不斷叫大家唔好睇河馬嘅，啱唔啱？但係居然喺河馬嘅一啲嘅聲帶入邊，佢係原來佢發覺佢同余麗莎同病相憐，佢哋都俾人話村姑嗱，不過呢個係一個錯誤嘅資訊啊嚇。因為其實余麗莎所口中嘅村姑咧，係講緊嗰個叫陳金怡啊嚇。OK，anyway，但係呢個係另一件事啦，已經即係我哋 focus 喺佢呢個關係圖入邊先啦，啱唔啱啊？咁所以佢哋就係因為呢一個嘅身世啊，亦都因為呢啲咁樣嘅一個是非而結合咗。咁所以頭先我講過啦，如果按一個正常做 YouTube channel 應有嘅態度，你不斷叫人唔好去，叫人唔好睇，唔好理呢樣嘢。你老味啊！原來你掟個靚彎咧，你就去同人哋 friend 嗰件事係嘛？你同河馬揸晒手做個朋友，甚至乎即係有一啲嘢可以係即係拖住手攜手，係咪睇下有啲咩可以去做嘅？係咪啊？咁呢個我就已經講咗啦。即係有咁樣嘅事情發生，佢就一定係一個仆街。我以我嚟做一個例子啦，即係如果我揾咗一啲玄學家，同咗大家去講，唔係，2025年日本確實真係有天災嘅風險喎。咁我都叫大家，去少年啦。我唔係叫大家從來唔好去喎，我叫大家去少一年。你下年我話知你成年喺日本住都得啦，係咪？即係老實講句，我係關顧大家嘅。即係可能人身安全，又或者係嗰個叫時間成本啫，係嘛？因為我就算當嗰個地震到最後原來係避無咁憂，但係咁啱喺機場，咁你原本請2日假，你都要再請多2日，咁你都麻煩啦，啱唔啱？咁原來我咁樣去叫你嘅，但係轉個頭撲你街俾人見到我 Facebook 我走去日本嗰度旅居，甚至乎就係玩足7日反轉再反轉，咁你都會覺得哇，Mac Lo 你真係一個藝人喎，係嘛？藝係真係虛偽個藝，啱唔啱先？係咪？就係咁咯。咁呢件事切合就係去翻呢一個嘅呢一個Raymond 余麗莎佢哋嗰個情況啦。你不斷同人哋講唔好睇河馬啦，係嘛？呢一個嘅河馬經濟係有毒嘅咁樣。你老味轉頭咧，原來余麗莎小姐咧，佢係走過去咧，同河馬咧係有偈傾嘅咁樣。咁另一點我又好好奇啦，咁點解唔公佈嘅咧呢樣嘢？係嘛？點解咧？咁當然啦，可以有佢原因啦。嗰個原因就係第一啦，未成型啦，係嘛？精子卵子結合都未成一個 B，係嘛？10劃都未有一撇。咁呢個又係可能性一啦。可能性二就係原來可能好多嘢咧就係阿門已經代勞咗啦。即係我假設啫嚇，我假設咋 OK？有人啦已經代勞咗啦，咁樣係嘛？係咪有機會？或者甚至乎大家係各自各做嘢嘅，因為呢個係去翻前輩嘅嗰個關係圖，啱唔啱啊？前輩落 order，大家各自各做自己嘢，
咁我就即係唔知啦。我冇結論嘅，呢個純粹就係同大家傾偈嚇。所有一啲嘅可能性咧，我諗得到嘅我就即係正常嘅可能性諗得到，我諗出嚟。即係如果你話原來幕後有個影子政府嘅，咁呢啲屌真係就唔係我諗嗰啲嘢嘅範圍啦，係咪？即係我諗嘅就係咁樣。好啦，咁啊跟住完之後啦，我哋再講啦。咁啊呢一個嘅河馬，咁現在嗰個狀態係點咧？嗱，先講真係嘅，我就真係冇聽一段時間啦。就算佢最近嗰啲直播咧，我完全我都真係冇聽。第一冇時間聽，第二冇心情聽，第三亦都係演算法真係冇推俾我啊。咁所以嗰樣嘢係，就算你話會唔會有咩其他台去播佢個直播嗰啲，我自己我都冇留意。我淨係有時可能例如喺嗰個咩嗰個咩關注組4.0嗰度咧，咁我睇到有啲人話：哇，河馬又做直播啦，真係好蠢啊，好低能啊，係嘛？即係討論案情啊，咩俾虛假證供啊呢啲，我自己我都冇完全冇留意啦。嗰樣嘢係咁，我只係咁啱，今日喺街行過執到條聲帶，咁所以咧就同大家去講呢一樣嘢。咁啊，呢個就係一個好奇怪嘅事情啦，係嘛？咁啊，大家有時都一路喺度講，就係話唔係啩？河馬同魚麗莎又有關係咁樣啊？咁我聽完我就原來係咁嘅，嗰件事係嘛？咁老實講句啦，如果喺阿河馬口中所講魚麗莎係正義嘅話，咁我都真係我都真係好驚喎，係嘛？即係魚麗莎原來都係代表正義啊！咁我可以同大家講啦，我真係可以同大家講啦，原來所謂嘅正義聯盟係並非某一啲人嘅專利嚟㗎，其實個個聯盟都可以係正義嘅，個個聯盟都可以係正義㗎。我哋呢個叫咩？還正義於民啊！全部聯盟都係正義嘅，包括阿門啦、魚麗莎啦、Raymond 啦、楊太啦，都係正義聯盟，個撚個都係正義嘅。呢個係有少少係今日小弟聽完呢個聲帶嘅結論咯。咁所以唔需要再討論究竟正義聯盟嘅人正唔正義啊，因為原來個撚個都係正義嘅，係咪啊？全部都係正義嘅，只要幫你，佢就係正義啦。咁大家仲何必拘泥於什麼叫正義聯盟咧？啱唔啱？得唔得啊？OK，所以無需再執着呢啲咁嘅字眼啦。我覺得嗰件事就係嘛？魚麗莎都係正義嘅時候，咁真係 sorry，你當我係邪惡啦，我係好撚邪惡嗰啲啦。OK，我真係不想與正義站，我不想與魚麗莎嘅正義站在同一方啊！小弟係邪惡嘅，我自己舉手。OK，嗰啲咩惡魔啊嗰啲，屌你揾我啦。OK，得唔得啊？好唔好？真係搞唔撚掂。即係當我聽到河馬原來係咁樣形容魚麗莎嘅時候，我真係跌到落去地下個下巴，得唔得啊 ？OK，咁好啦，咁跟完之後啦，我頭先睇到一啲留言啦，咁名我就唔講啦。OK，咁例如什麼嗰啲咩金主啊嗰啲，邊個係邊個嘅金主啊？咁嗱呢個我都講咗啦，一路以嚟嗰啲什麼鬼啊、25啊嗰啲，小弟係冇任何嘅一個公開嘅講法，亦都冇任何公開嘅睇法。咁老實講句，私底下有時會覺得，喂咁撚鬼嘅你咁樣，咁梗係有啦。我話冇我都呃你啫，你真係當我智商得70咩？係咪？係嘛？咁梗係正常會有啦。但係我都話，即係我作為一個台，如果我公開講嘅時候，我係有個責任嘅。咁我嘅責任就係我話俾你聽，佢自認咗係河馬嘅金主嘅嗰啲，佢就一定係咯。嗰樣嘢係咁冇認嘅，你就真係唔可以咁粗話係。因為如果你諗下，按河馬嘅講法，咁翁小姐都可以係金主嚟嘅，即係翁靜晶都可以係金主嚟嘅，係咪先？如果按河馬咁樣嘅講法，係咪啊？
你甚至乎你可以再陰謀論啲，你可以講到可伯嗰5個仔女都係金主嚟嘅，佢哋由頭到尾就係做一場大龍鳳出嚟，去話俾大家知呢個世界有幾險惡，佢哋係玩鳩河馬嘅，係咪啊？即係可以咁樣無限推論嘅喎，翁靜晶你搞咁多嘢出嚟又講咩何志華呢啲出嚟，你就係幫呢啲咁嘅黑網台推高流量，所以其實你都係呢啲黑網台嘅金主咁樣，無限推上推。好啦，你再推香港01，點解次次你都可以咁啱時間？河馬一有嘢你就播佢，點解啊？香港01係喺河馬佢哋呢單嘢，嗰個叫咩打爆頭，即係嗰個咩喺即係5月20幾定30號嗰單嘢，香港01係最先報嗰個，即係當然除咗個關注組啦，關注組本身就已經鬧到熱烘烘啦。咁香港01，你作為一個全港最大嘅一個媒體公司之一，你第一間報，你係咪其實你都係金主？于品海係嘛？即係雖然咧就話已經唔係好掂啫，咁但係個問題係爛船都有3根釘掛，係嘛？個個都可以係鬼，個個都可以係金主。咁你問我，其實嗱同我標題有些少背道而馳啊，唔好屌我住 OK。咁個撚個都可以係金主啊，啱唔啱先？咁深究呢樣嘢又何必咧？不過頭先第一個 point。河馬自己親口承認，佢嘅生活費係有中粉去俾佢嘅，得唔得啊？喂，嚟啦，我哋又播下聲帶先好嘛？播翻呢條聲帶，我先係啦，嚟啦噃。當時鍾元晶一直抹黑我老公，不似話唔係我老公個 T 惡霸嚟嘅，抹黑我哋嘅。翁靜晶佢對於我係欺凌我哋㗎。你係煽動好多黑網台一齊欺凌我哋㗎，你哋搞流量啊，知道嘛？你都日日咒我，抹黑我，仲憎我嘅，但係你又唔係正義嘅人，你真係你都想嘅係正義嘅人啊？奸詐陰濕黎沙日牌嗰啲係正義人嚟㗎，我依家都係有聽到未啊？如麗莎楊太係正義嘅人啊，所以我都話嗱 ，sorry， 即係你當我係邪惡啦 ，OK， 好嘛，繼續。我講完啦 ，OK。邊個回音太大啊？喂 ，sorry 啊，真係冇辦法啦，因為真係用盡我所能啦，已經係用盡我所能啦。咩？阿施國雄話阿平話有2皮嘢俾河馬咁樣，係咪金主咁？我咁講啦，即係2皮嘢算唔算係金主咧？呢個咧就睇翻收款嗰個人嘅佢覺唔覺得係嘅？即係咪先？即係佢喺最窮困嘅時候，咁2皮嘢佢都覺得好多啦。咁但係如果佢手揸可能佢手揸住450萬，或者佢手揸住幾條嘢幾十萬咁樣，咁佢可能梗係覺得你阿平你俾2皮嘢我，喂我真係多謝你喎，咁樣係咪先？咁所以即係嗱。首先第一，多與少多唔多我唔知河馬先答到你。咁係咪金主咧？阿平有冇自己出嚟認過如果按我自己即係一路我聽嘅嘢，或者我之前跟嘅嘢咧，就係講緊呢一個嘅嗰個叫做咩啊？死啊！我都唔記得，我就係記得阿 D 同阿邊個阿美麗就係有講，就係話佢哋係有幫過阿河馬啊嘛。咁除此以外即係你問我就暫時 so far 我就冇聽過。阿平哥咯，嗰個平哥我就成日喺個 Facebook 嗰度見到佢嗰啲咩 post 嗰啲又講啊嘛，係嘛？就係即係咁佢就係話佢係幫阿河馬嘅人之一啊嘛，嗰件事就係嘛？阿 Jenny 話2皮嘢2萬蚊好難用成年，係真係好難嘅。不過嗱，我哋大家咁樣計一計數。2萬蚊用唔用到成年咧？嗱，我按我自己嘅一個諗法嘅啫，即係嗱，你先咁講先。如果佢哋2個本身仲係好好地嗰陣，同阿可伯喺大陸嗰陣，咁佢哋可能係即係平平地咧。我覺得啦，佢哋租屋好似話幾百蚊定900蚊啊，我俾夠你1000啦，好未？係嘛？我俾夠你1000，
咁嗰啲水電煤嗱，我冇喺國內生活過，我唔知。我當你5嚿水嚟啊，得唔得啊？1,500蚊。咁跟完之後兩個人咁食嘅，你見到其實佢哋咧，佢哋好多時都係真係送頭送尾嘅，即係今日買啲好嘢，跟住咧就食今日食埋聽日，係嘛？咁所以即係你當佢一半啦。咁可能你話喂100蚊，即係我唔知啊，100蚊一日，我當啫嚇，100蚊一日，30日再除翻2，即係1,500蚊，1,500蚊加翻再加1,500蚊，喂一個月即係3-4千蚊，係咪應該都係生活到咧？係嘛？咁3-4千蚊都當夠你4,000蚊啦，兩皮嘢除翻4,000等於幾多？5咯，即係用到5個月咯，咁即係唔得啦，係咪？咁即係唔得啦，答到啦啊，已經好簡單啫，嗰樣嘢就係嘛？你話小 X 風係金主黐線，咁啊樣樣嘢都即係嗱，我唔知啦，即係我都話啦，凡係懷疑邊個人係金主啊、鬼啊、25呢啲咧，我都話即係並非小弟 style。喺我角度嚟講咧，即係我覺得，因為咧如果你要夾硬一定要咁樣去推嘅話咧，個個都可以係，翁小姐可以係，你哋口中所講無良軍師可以係，日間可以係，凡係有報道過嘅人都一定係，或者都有機會係。點解啊？佢冇關係或者佢完全冇利益嘅，佢搞嚟做咩？啱唔啱？係嘛？咁個個都可以係，何必咧？啱唔啱先？你講到尾，翁小姐都可以係，即係喂呢啲真係搞笑噶啦！到時就我覺得係嘛？啱唔啱？我頭先都講咗啦，一個可能性啦。咁可伯5個仔女都可以係噶嗰樣嘢，係嘛？佢哋點解啊？佢哋因為就係唔中意河馬，佢哋決定要同阿可伯玩鳩阿河馬嗰樣嘢。嗱，我哋唔好理嗰個可能性係合唔合，即係係咪完全係好合乎可能先啦？我真係唔知啊，係嘛？但係如果你要咁推，你真係無限可以推到出嚟嘅嗰樣嘢。係咪完全可以推到喎？咁翁小姐機會最大添啦！你問我，如果係咁講嘅話，咁事實咧係咪嗰樣嘢就係咁樣啦？係嘛？事實就係我見到河馬出咗個聲帶，佢好憎翁靜晶。OK， 答到啦嘛？係嘛？咁即係翁小姐係金主，冇可能啦，啱唔啱啊？得唔得啊？咁河馬有一啲嘅平輩相助或者前輩相助，而係佢口中形容為正義嘅一方，咁你明啦 ？OK， 咁呢個就係我同大家傾偈所得出嘅內容啦。嗰樣嘢就得唔得啊？大家可以即係一齊係探討下、交流下、自己反思一下，係嘛？即係所謂嘅金主啊，或者所謂嘅鬼啊，所謂嘅25啊，佢係一定要有着數先至得嘅，係咪嗰樣嘢？如果冇着數嘅，冇任何佢可以能夠一個跟進性嘅一個利益或者一件事咁就唔成立啦。嗰樣嘢係嘛？所以一定係喺呢一個所謂嘅關係圖，而嗰個關係圖係無形啊！我講緊。即係大家現時你睇到嘅咪睇到咯，即係老實講句，即係有啲人係可能佢仲唔知，佢仲係仍然未知原來焦點係之前有講河馬嘅咁樣係嘛？又或者可能有啲人話，我唔知原來日間有講河馬喎，我唔知啊邊個台有講河馬喎咁樣係嘛？咁佢唔知嘅自然佢就即係嗰個關係圖就冇嗰個台㗎啦。OK， 咁所以sorry， 我唔係講任何嘅名啊，而係我淨係話俾大家聽，呢個關係圖係無形嘅嗰件事係嘛？咁曾經報道過嘅你又可以咁講啊。咁啲細台都可以係金主嚟嘅，即係幾千幾百嗰啲佢都可以係金主嚟㗎。喂，咁如果講到咁樣嘅時候，咁就唔撚使估啦，乜嘢都有可能性啦，大佬啊，係嘛？即係所以你要強去揾一個所謂嘅金主，一個鬼，一個25咁樣。即係搞唔掂，唔係唔想估啊！人係有好奇心嘅，梗係想玩啦，係咪先？我都想玩噶，但係個問題係你估唔到嘛？嗰樣嘢，屌你瞓喺佢床下底咩？唔係啊嘛，係嘛？咁我哋能夠睇嘅就係現有嘅一啲證據，睇到嘅嘢。河馬嗱，大家見到幾靚啊！佢同阿何姐、阿紅姐完美結合，呢個係喺Facebook
關注組嗰度得到呢張圖嘅 ，OK， 佢哋完美結合係嘛？咁你可以睇到佢形容余麗莎同嗰個邊個楊太，一個老人家一個老作家，佢形容佢哋兩位係正義嘅一方，咁所以我都話啦，嗱，即係算小弟就真係邪惡啦，嗰樣嘢係。咁我亦都再重申一次，既然喺河馬嘅角度，原來佢哋都係正義嘅一方，咁即係佢哋呢個聯盟都係正義嘅。OK， 咁所以大家就唔需要再強調邊個聯盟係正義聯盟啦，因為即係幫邊一，只要嗰個聯盟係幫邊一個人啫，嗰個就係正義聯盟啦。OK， 得唔得？即係呢個我真係覺得好笑，即係由河馬把口講佢老人家同老作家係正義嘅咁樣，得唔得？咁所以嗱，我哋睇到頭先嗰段聲帶，河馬咁佢講咗出嚟嘅人就係有楊太啦，有余麗莎啦，跟住有Raymond Wong 啦咁樣 ，OK。咁仲有當然我哋一啲係我哋本身就見到嘅人啦，咁阿門係啦，直播都直播過啦，啱唔啱先？跟住然之後仲有就係呢一個咩美麗阿 D 嗰啲啦。咁雖然 sorry 嗰啲係過去式 ，OK， 咁但係我都要俾翻 picture 俾大家 ，OK 係嘛？最先即係最近期完結嘅嗰啲嘅關係圖，咁就係講緊就係阿門啦，因為佢直播分手嘛，係嘛？直播絕交，我唔同你玩啦咁樣，係嘛？即係嗰樣嘢就是咁樣啦，咁呢個我睇到嘅，咁跟住然之後Con AI Congy 係唔知啦 ，sorry 最早劉定堅想入河馬線，佢搞爛咗，係嗱，咁你咁講劉定堅又可以係金主啊，係嘛？咁但係到最後啦 so far 依家即係我咁講，件事已經過去咗，你回望轉頭。咁劉定堅有冇機會係金主咧？咁樣即係確實情況我唔知我唔係瞓喺佢床下底，佢有冇俾過資助嗰啲我唔知，可能有可能冇啦但係金主就一定稱唔上咯，因為老實講句玩到即係已經係斷咗一年嘅啦嘛，斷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嘅啦嘛，好似係上年9月嘅事啊嘛，我記得9月定10月嘅事啊嘛，咁到現時今日係嘛？今時今日河馬仲仍然行緊嘅咁樣，咁呢個就即係唔係金主啦。金主即係咩啊？視之為水喉也，咁有水喉就先至有得行啊嘛，係咪？咁未死嘅，仲未斷關係嘅，就我諗都呼之欲出啦，即係嗰段聲帶都，即係嗰樣嘢就咁樣咯。咁所以咁大家都理解啦。呢段聲帶係嘛？咩河馬有揾翻阿門，問佢開咗盈利，問佢開咗盈利未咁樣，咁真係唔知啦，呢個係嘛？咁真係唔知啦佢哋即係我覺得好搞笑，因為小弟嘅電腦就已經係就嚟冇乜電啦，咁但係我都可以講咧，即係咪嗰啲咩佢哋嘅絕交係咪堅嘅咧？咁我相信係堅啦，係嘛？即係我相信係堅啦，咁但係你話佢哋嘅關係就梗係錯綜複雜啦，因為有時你要理解有一樣嘢就係，其實佢哋嗰啲唔係一啲什麼咩大即係並非一啲大吵大鬧，又或者其實嗰啲根本唔係一啲原則性嘅不同，嗰啲唔係原則性嘅不同，嗰啲純粹就係一時之氣啦，又或者可能係大家一啲嗰刻立場上嘅不同啦之類嘅嘢啦。咁所以，喂，有冇機會可能係即係掟煲唔掟蓋，即係得閒打翻場友誼賽咁樣？咁你唔奇嘅噃，啱唔啱先？同埋呢啲什麼 block 唔 block 佢聯絡嘅嘢咧，坦白講句，今日 block 咗，聽日開翻，你知條鐵咩？係咪？你瞓喺佢床下底咩？你唔會知嘅喎。我今日 block 咗，聽日開翻，後日再 block 係嘛？唔得咩？係咪？咁所以我就係講嗰句，即係喺我角度嚟講，咁凡係一啲冇結論或者冇結果嘅嘢咧，我就覺得我就唔會深究啦。即係邊個係邊個金主？但係再重複一次，頭先嗰個聲帶，我聽到嘅嘢就係，原來有一啲台，sorry， 係有一個台，佢係有機會人前就一套，人後就另一套，呢個可能性一。
可能性二就係有平輩嘅相助，令到佢哋結合。第三就係有前輩嘅柯打，有前輩喺導演瞓着咗應該有前輩嘅柯打，令到佢哋結合。咁所以咧，大家就理解呢一樣嘢啦，係嘛？呢個雨後陽光 Raymond Wong 咁樣。咁我自己我就我都話啦，由於因為小弟這個不是分析，亦不是評論，所以我係沒有結果㗎。咁大家唔好屌嚇。咁但係咧，我諗我能夠做到嘅嘢咧，就係我收到嘅一啲料，咁就可以攞出嚟嚇。咁等大家咧去諗下。有啲人一路都話，喂，係咪女俠係嘛？俾錯料啊，係嘛？又或者女俠可能例如有一啲嘢係錯㗎咁樣。咁我覺得某程度上甚至乎有啲人話女俠係咪金主啊咁樣。咁我覺得呢樣嘢就都係還一個清白啦。嗰件事係嘛？由河馬本人把口自己講啦，係嘛？憎到阿翁小姐死啦嗰件事係嘛？反而咧老作家同老人家佢哋就係正義嘅咁樣。咁我再重申一次啦，小弟邪惡嘅 ，OK 得唔得？好掂唔掂啊 ？OK 講咗等於冇講啊，其實唔係嘅，你自己心水清嘅你咪明咯。咁只不過今次我呢個並非評論，亦非分析，咁所以就係傾偈，咁大家咧就可以自己去思考下嗰樣嘢就就是這樣啦，好嘛 ？OK， 咁差唔多啦，個電腦得翻4% 啦嚇。咁呢個直播到呢度啦嚇。其實今個月都會有直播sorry， 喂，留意下賣下廣告先。聽日後日都會有直播聽日係玄學風水嘅直播，夜晚後日係中醫嘅直播，養生健康嘅。咁所以麻煩各位，既然聽得呢啲咁嘅花生嘢，咁不妨可以到時聽下翻啲有用嘅嘢，好嘛？聽晚9點約定大家，後晚9點又約定大家，得唔得？好唔好啊？就咁決定，多謝各位啦嚇，唔該晒，拜拜。